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大雄啊！今日咧好開心啊，因為咧我啲日落日出片發得好咧，我受到嘉許同獎勵啊！因為我有個新玩具啊，大家睇下咧係 Pop Mart 㗎，真係嗱，你睇下佢入邊咧有好多種唔同款式㗎喎，睇唔睇到啊？影都知。你估我哋係邊個咧？會唔會係1/72嘅特別版呢？我而家就插俾大家睇下啦嚇，唔好錯過啊！等一陣。喂！睇下咩嚟嘅先？哇！真係特別版喎，係咪啊？唔係，係呢隻，原來呢隻喎，呢隻你大家睇唔睇到啊？係呢隻喎，有個喐得㗎嗱，呢個我睇下咩嚟嘅先，睇清楚係咩嚟嘅先。嗱包裝啊，好精美包裝啊，呢下個芒果。好靚喎，好靚喎！你睇，做緊咩啊？運動啊！你睇到大家仲睇唔睇到？好靚啊！呢個就我大雄嘅新玩具啊！大家記住，如果想再睇我插多啲玩具，我有多啲玩具嘅話咧，記住睇我哋啲日落日出片啊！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。